哎呀，呢排條腰覺得好痛，我成日覺得攰，唔知係咪病病地咧。我識嗰個中醫師好使得喎，使唔使俾個地址你啊？好喎、Tomorrow. 入嚟。早晨，你今日有啲咩唔舒服啊？唉，早晨啊，鐘醫師，我呢排唔知係咪坐得太耐，成日覺得腰痛，又成日覺得好攰，唔知咩事，你可唔可以幫我睇下？冇問題啊，咁你伸隻手出嚟，我幫你把個脈先。好啊，咁你伸埋條尾出嚟。咁你平時按下自己條腰嗰時咧，你覺得係脹痛啊、刺痛啊、涼涼地咁樣痛啊，定係酸痛啊？或者你有冇試過揾啲嘢熱敷下，敷完會唔會舒服啲？酸痛啊！平時唔知係咪坐得太耐，痛嗰個位又涼涼地咁，不過咧就未試過敷熱嘢咯。咁你平時通常幾點瞓㗎？係咪都好晏先至瞓啊？都係3、4點咯。呢排好多 assignment 要做，冇計啊，又驚做唔好，肥咗科又要俾14蚊。咁慘要俾14？咩學校嚟㗎？哎呀唔講啦，我哋繼續睇醫生。Later. 你怕唔怕凍㗎？平時今日見到你成30幾度都仲着住件冷衫，咁應該你都覺得幾凍下喎。係啊，冇計啊，室內冷氣大啊嘛。咁係咪平時都唔易出汗啊？係啊，同埋你平時食飯嗰時咧，中意飲凍嘢多啲定熱嘢多啲？同埋食嘢咧，會唔會話中意重口味啊，好鹹咁樣？通常都飲凍嘢嘅，不過飲得多個胃又成日覺得唔舒服。食嘢嘅話就通常都係食鹹咯，不過就冇咩時間食，咁就唯有落個杯麵咯。咁你平時小便次數多唔多啊？啲色係通常透明啲啊，定係黃啲嘅？飲完水就會上去咯，一日可能都有9至10次到嘅。夜晚有時都會去1-2次嘅，不過小便就冇色唔黃咯。好啊，咁最後一個問題啫，老老實實啦。平時你多唔多？吓？一日2-3次咯。點解你問呢啲問題嘅？我腰痛同攰嘅喎，關呢啲咩事啊？喂，醫生，我究竟有咩病啊？梗係關事啦！你腰骨攰同埋痛，都係你因為你腎陽虛啫嘛。吓？咩話？好，咁我就會介紹腎喺呢個中醫入邊嘅一啲概念啦。咁首先咧，腎嘅基本屬性咧，佢係五行屬水嘅，而且係適克啦。咁同冬季之氣咧係互相呼應嘅。咁腎咧就腎陰同埋腎陽嘅，咁就用嚟維持住呢個人體嘅陰陽平衡啦。咁咧腎就由兩種基本嘅物質去形成噶啦。咁首先就係腎精啦，其次就係腎氣啦。咁腎精咧就有分呢個先天嘅腎精啦，亦都有分後天嘅腎精嘅。咁腎氣咧就係負責腎嘅所有生理效應嘅。咁後邊咧我會再講一講腎氣有啲咩生理嘅功能啦。咁咧其實腎氣咧有幾種生理嘅功能嘅。咁首先就係藏精啦、主水啦、主納氣啦、主骨生髓啦、其華在發啦、開竅於耳啦，同埋主耳陰嘅。咁腎陽同埋腎陰咧有啲咩用嘅？咁腎陽咧就係溫暖啦、推動啦，咁就用嚟興奮呢個全身嘅陽氣嘅。咁腎陰咧就有呢個滋潤同埋寧靜嘅屬性，咁就用嚟制約全身嘅陽熱嘅。咁如果腎陰或者腎陽發生偏盛或者偏衰嘅話咧，就會導致全身嘅陰陽失調，咁就會引致一啲疾病嘅發生噶啦。咁腎虛嘅定義其實係啲咩咧？其實腎虛嘅定義就係代表住呢個腎臟嘅精氣陰陽不足啊。咁就有分幾種嘅腎虛啦，咁就分別有陰虛啦、陽虛啦、精虛啦、氣虛啦，甚至乎就係陰陽俱虛嘅。咁我哋就要透過呢個望聞問切4層咧，先可以知道到底病人係邊一種嘅腎虛，咁我哋先可以因症施治嘅。咁我哋下一個部分咧，就透過望聞問切去分析一下病人嘅身體出現咗啲咩狀況啦。首先喺望嘅角度咧，我哋會發現病人有白頭髮啦、眼眶發黑啦，咁就呢啲都係一個腎虛嘅典型表現嚟嘅。另外咧，病人嘅舌頭咧就有齒痕啦，亦同時佢嘅胎咧都有少少胎敗情況出現啦，發現咗病人嘅陽氣不足，而且呢個寒邪阻滯嘅。咁喺聞嘅角度咧，我哋都發現咗病人佢嘅聲音低弱啦、中氣不足啦，咁呢啲咧都係虛症嘅典型表現。咁喺聞嘅角度咧，我哋又發現咗病人佢嚴重睡眠不足、房事頻密、飲食偏鹹、偏好凍飲咧，但飲完之後胃會唔舒服啦，小便清長嘢冇顏色啦，下凍啦，唔易出汗啦，腰部酸軟痛啦，咁呢啲咧通通都係腎陽虛嘅典型表現。而且我哋發現病人嘅脈象咧係沉遲無力嘅，咁咧就反映咗病人咧佢係陽氣虛衰啦，寒從內生嘅。咁下一個部分咧，我哋就同大家介紹一下食療嘅簡單概念。首先咧，食療有幾個重要嘅要素嘅，分別就係四氣五味同埋五色入五臟嘅。首先喺五味方面，我哋會挑選一啲甘同埋辛嘅食物俾病人，例如生薑或者羊肉，咁就可以幫助病人行氣活血，達成一個補益調和嘅作用。
咁喺五色入五臟方面啦，因為黑色係入腎嘅，所以腎陽虛嘅人係應該食多啲黑色食物啦，例如黑豆啊，咁就可以幫助病人入腎補陽啦。咁喺性質方面啦，咁我哋就會為病人挑選一啲溫熱啲嘅食物啦，咁就可以達成一個散寒補陽嘅作用。因此，我哋就會推薦病人食一款叫做腎氣凌人陽肉陽腎粥嘅食療，幫助病人解決呢個腎陽虛嘅問題。咁咧，我哋呢一頁咧就會用呢一個君臣佐治嘅概念去解釋翻呢個腎氣凌人陽肉陽腎湯入邊嘅食材搭配同埋佢哋有啲咩功效。如果各位有興趣嘅話，都可以停低條片睇睇佢哋之間嘅搭配同埋食材之間嘅功效。咁最尾咧都有少少注意事項俾大家睇下嘅。咁大家記得喺飲呢碗湯之前咧，睇一睇呢碗湯到底啱唔啱自己飲啦。吓？中醫師，咁我點算啊？我仲咁後生。唔使緊張嘅，唔使緊張嘅。我依家推薦碗湯水俾你飲啦。好啦，咁我就今日教大家去煮呢個腎氣凌人羊肉陽腎粥。材料有羊腎3個、羊肉150克、黑豆75克、杞子15克、生薑同埋大米150克。咁就首先用水浸黑豆浸8個鐘，跟住杞子臨煲粥之前浸30分鐘。咁呢個就係羊腎啦，摸落去其實外邊係硬硬地嘅，但係中間呢個位咧就其實腍腍地嘅，都幾腍下，好似有少少汁咁樣喺裏邊啦。咁而家就要將啲羊腎同埋羊肉就切粒。咁而家就將呢個羊腎切成粒啦。A few moments later. 好，咁而家咧就將啲羊腎啊同埋羊肉都切晒做粒啦。咁下一步就係飛水。咁而家就將啲羊肉啊、羊腎就擺喺個煲度準備飛水啦。咁而家就飛水啦，咁就將啲凍水擺落啲羊肉、羊腎嗰度啦，跟住將啲水煲滾。咁呢個飛水嘅步驟咧，就係去除啲色騷味啦，同埋整走啲污糟嘢嘅。污糟嘢。 2 hours later. 你唔使咁你個 OK 嘅，你個 outcome 好恐怖嘅，咁樣 OK 嘅。洗手洗手。我哋大家洗手嘅。好啦，首先要洗手咁樣，大家好，今日嚟到 Dylan 屋企嚟試食呢一個羊肉雞羊腎羊肉湯，材料包括 Dylan 大佬洗走晒嗰啲 nephron 嘅腎同埋羊肉片切成塊，之後依家準備用舊式電磁爐整熱啲水，再用埋呢個蓋冚住佢，同埋一個 accurate measurement of 我哋啲水要幾多？2160 ml。依家加水，夠啦。係咪感覺？唔係感覺。加完水，大家記住唔係咁耐。係要擺嗰啲羊肉落去啦。唔係啊，都唔係，都唔係。嚇？係要開雪櫃。要擺啲 rice 落去。rice 係。正確。鹽絲蜜蜂，唔係留翻個乸仔啊！ A few moments later. 不過12.5度嘅，我哋而家嘅水溫係。要幾多度？睇到佢水滾啦，即係100度。差唔多啦，都唔會好100嘅應該。咁而家水滾啦，就可以擺啲飯入去啦。好使埋佢。一粒都唔差喎。係啊，因為粒粒皆辛苦啊嘛。搞一搞啊！ Meanwhile. 咁而家就整緊呢個生薑煎藥汁啦。咁就其實係一啲薑，跟住擺啲水，咁就等啲薑出啲味。陣間就用呢個水就擺翻落個粥嗰度，咁就可以做到我哋想要嘅功效啦。A few moments later. 咁而家呢個粥就叫做熟咗啦。咁我哋就可以將啱啱整嘅呢個生薑煎藥汁擺入去。 再擺埋啱啱浸好嘅杞子、黑豆，
攪一攪勻。最尾就加我哋嘅重點啦，就係羊肉同羊腎。2000 ml 嘅水， 20g 都唔夠，好食嘅，好食。哦。 A few moments later. 咦，幾好飲喎啲先，咁我咪 keep 住飲湯就會好翻嘅。梗係唔係啦！除咗飲湯之外咧，記得保持一個良好嘅生活習慣，要早啲瞓啦，食得清淡少少啦。心境咧最緊要平和啦，同埋唔可以過量自重，知唔知道？明白，希望你做得到啦。好啊。嗯。